近期喺網絡上啊，無論 Facebook 啊、YouTuber 介紹啊，甚至乎打開個電話彈啲廣告出嚟啊，都好流行講馬莎有幾樣嘢係必買食品啊。咁其實馬莎我真係好耐冇去啦。咁大家觀眾唔知記唔記得馬莎有冇人去買過佢嗰啲底衫褲呢？嗰陣時候佢啲棉質底衫啊、白色嗰啲底衫啊、內褲啊，真係嗰啲質地好靚噶。啊，同埋佐丹奴嗰啲我成日買嘅。網絡啊咁多介紹同埋啲廣告，咁啊梗係要嚟見識下啦。今日嚟到旺角朗豪坊呢一間馬莎，呢間馬莎呢就冇服裝賣嘅，咁啊淨係賣嘢食嘅啫。咁啊唔同以前啲馬莎嚇，又有服裝又有嘢食賣嘅。咁呢度有間餐廳仔啦，食下啲輕食。咁佢入邊呢，你話佢大又唔係話好大，咁啊當然亦都唔係細啦，普普通通咁啦。咁我哋又唔理咁多啦，即刻入去睇下我哋啲心頭好網絡介紹嗰啲，哇又話必買3種食品，有啲仲必買11種啊！咁我哋喺度行下走馬看花睇下先。哇！呢隻咩酒啊？金光閃閃喎！我俾佢咁嘅金光閃閃都吸引到我過嚟睇啊！300零蚊，如果好飲都唔算貴㗎。218嘅0.8喎。哦，即係買2支就有得減。係啊，咁啊你要諗啦。哦，如果咁都抵㗎，而家你百零蚊再8折。玫瑰又有，汽酒又有，睇你中意。好啊！中意飲酒嘅朋友就好啦，呢個真係佳音啦，都聽到啦。咁佢呢度好多啲酒呢，100零蚊嘅又有，200零蚊300幾，當然500、600蚊啊，好貴嘅都有啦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呢啲喂100零200蚊嘅，如果買2支仲有8折，咁仲係意大利、法國嘅，好多紅酒、白酒啊，啲氣泡酒啊、玫瑰酒啊，真係好多選擇啊！如果中意飲酒嘅朋友，真係落嚟睇下。我哋要買嗰啲啊，原來好多人落嚟揾啊，而且冇擺喺個架度啊，啱啱即刻開箱俾我哋嘅啫。哇，都買齊喎，龍蝦湯啱啱到貨啫喎，佢話哦，你話成日冇貨，同埋呢個咩啊，開心果朱古力又係話冇貨嘅喎，成日。我哋今日咁好彩嘅，呢個杏仁餅佢又係開箱俾我哋嘅，開心果杏仁餅啊，曲奇餅啊。呢罐就人哋介紹嘅雞湯。我哋喺度買呢啲嘢嘅時候，好多人一齊問啊，啲朱古力啊咁樣，咁啊有兩公婆介紹我哋買呢隻雞湯飲，話好好飲喎。跟住又開車落去深水埗汝州街，咁呢間叫暖心之作啊，就賣呢個石磨芝麻糊嘅。咁其實佢好多產品㗎，嗰啲餅啊諸如此類啦，全部都當然係用芝麻做㗎啦。咁但係佢仲有一個特色嘅，咁就呢度有一個叫做懷舊食品，就係我哋細路仔叫菲林。咁其實正名係叫芝麻卷嘅，咁啊應該好多朋友呢，年青嘅朋友一定唔知㗎啦，好多甚至乎連菲林都未見過啊！咩叫菲林啊？咁啊因為佢呢個芝麻卷個形狀就好似我哋細路仔，我哋後年青嘅時候影相啊，嗰啲菲林嗰個形象嚟嘅。咁啊大家睇下啦，呢間石磨芝麻糊都係網紅店嚟㗎，唔係我點解揸車特登落嚟啊？如果中意揾嘢食嘅朋友，喺網上一定見到呢間嘢㗎啦，一定有介紹嘅。嗱，佢真係要排晒隊㗎，日常你睇下，食雪糕嘅排嗰邊，嗰個芝麻雪糕啊，食芝麻糊嘅就排呢一邊。咁啊真係啊，我今日落嚟呢，可能天氣又熱，又下晝就冇乜人排隊，咁啊4、5個到啦，咁呢啲都唔算排隊啦。我睇下佢啲出品，嗰啲芝麻糖啊，有啲咩芝麻蜂蜜。嗰啲咩糕啊，又芝麻蜂蜜咩丸啊，價錢真係唔平嘅喎。嗱，218蚊一樽啊，咁啊其實就唔係好大樽嘅咋，咁佢好多啲咩黑芝麻糕啊、養生糕啊嗰啲諸如此類啦。咁啊有個阿伯喺度經過睇到，佢一講笑到我啊，佢哇200幾蚊啊，喺大陸買1缸都得啦。咁我仲話冇咁誇張啊，咁不過事實係真係貴咗啲嘅，咁但係可能佢係用啲嗰啲蜂蜜啊，或者嗰啲，唔知嗰啲咩材料啦，因為我冇買啊，因為我都覺得幾貴啊。你買咗個熱芝麻糊同埋豆漿就打包返屋企，佢呢度仲有個最出名嘅黑芝麻雪糕筒啊，咁啊梗係即場買嚟喺度食啦。
你睇下我老婆揸住好似聖火令咁啊，幾有型。咁呢個黑芝麻雪糕都好出名㗎。哦，佢又幾香嘅，香一定好香啦，但係就淡淡地黑芝麻味啦，好香嘅，好香嘅。嗱，呢個桶啊好脆嘅。呢個芝麻雪糕桶呢，或者叫芝麻雪糕甜筒呢，哦，值得買嚟食嘅。咁佢芝麻味呢，真係慢慢滲透出嚟嘅。嗰個桶呢，而且真係好脆，值得一試啊！但係28蚊㗎呢個甜筒。呢個靚女趌住腳都要嚟買軟雪糕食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就返去試食啲芝麻糊同埋頭先馬莎買嗰啲嘢。哇！呢隻開心果朱古力啊，馬莎成日話賣到斷市啊！我好彩喎，我一去就買到喎。咁但係我撞到嗰啲人咧，即係我買到，有啲人睇到，買到有啦，我話有啊。咁嗰啲即係佢落去買嘢嗰啲啊，嗱臨去搶購啊！我買一包返嚟試下先，我唔搶啦，好食先至得閒再去買。好，而家剪開佢睇下咩料先。哇，好細粒嘅啫喎，睇下咩料先。哦，咁佢又唔係好特別甜，甜甜地，咪啲朱古力開心果味啦。好薄嘅朱古力包住粒開心果咯，細細粒開心果。咁啊，你可以話好食，又可以話唔好食嘅，唔應該話唔好食。我又唔覺話咩咁特別好食啦，老實講，仲冚咗嗰個開心果嗰個味添，嗰啲朱古力食落去，咪好似朱古力味啦。朱古力仲係唔係好純正嘅朱古力味添啊？仲可能溝咗啲唔知咩味落去嘅朱古力，啲觀眾去買嚟食啊，知啦，都未必係啊，係個朱古力溝埋嗰個開心果啲味，產生咗一隻味道出嚟。我真係麻麻地啦。好啦，到呢隻開心果曲奇餅啊！哇，好大塊喎，原來我以為細細塊嗰啲喎。嗱，應該叫開心果果仁曲奇餅，仲有果仁嘅。睇清楚啲啦，試下好唔好味先。而家試下先。哎呀，等下食到餅碎周圍係喎，大佬，睇下先。行埋一個啊！其實呢個餅呢，一食落去呢，就真係幾重牛油味嘅。咁啊，其實佢同藍罐曲奇嗰啲呢，就冇乜分別。咁佢呢隻呢，個口感啊比較實，比較硬。藍罐曲奇嗰啲呢，就好鬆化嘅。咁啊，真係各人口味啦。咁啊，呢個餅呢，你話都可以嘅，唔介意42蚊嘅咪試下咯。咁啊，飲下咖啡送下都可以嘅。但係你話哇，係咪真係驚為天人呢？咁我真係覺得就哇，唔係網上吹得咁緊要啦，搞到咁多人落去買。咁呢個真係各人口味啦。咁呢個係我個人真係純粹我個口味分享俾觀眾，大家去比較下，即係去買包嚟食下，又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啦。咁同埋佢都幾甜嘅，不過都預咗噶啦。喺出邊買呢啲咁嘅餅呢，多數都係甜噶啦，尤其啲外國嘢啊，我硬係覺得啲外國嗰啲餅啊特別甜啲嘅比較。咁好啦，同埋嗰隻朱古力又講下啦。咁我呢就講真，咬落去呢，佢嗰啲開心果呢，仲俾啲朱古力冚咗個味。咁我啲朱古力同個開心果溝埋啲味呢，咁有另外一種好似夾雜埋嗰隻味，我真係唔識形容啊！我就一般啦。咁同埋咬落去煙韌韌咁嘅，因為開心果係唔脆噶嘛，煙韌韌噶嘛，硬硬地咁樣又煙韌韌咁啦，咬落個口感，我真係寧願食 M&M 啦。M&M 個朱古力味都幾好嘅，同埋啲花生又比較香。其實開心果有個獨特味道嘅，我寧願就咁食粒開心果好過啦。有時買包開心果其實幾貴嘅，開心果係貴嘅，咁我寧願買包開心果食好過啦。一係就食 M&M 朱古力，呢個純粹我個人嘅口味分享啊。
咁啊大家各人各人嘅口味，眾口難調。咁我就乜嘢都真實講我自己嘅心態，照講嘅，我又唔係賣廣告。各位觀眾，如果睇到呢度呢，咁啊再睇落去啦，咁我再會分享呢頭先買嗰啲芝麻糊啊，係咪又係網上講到咁犀利呢？之前真係排晒隊㗎，我係下晝落去，真係好彩啊，咁容易買到。嗱，濃稠度唔係稀嘟嘟嗰啲 ，OK 啦，又唔係好結。我試咗2羹啦，嗱呢個芝麻糊講真，咁芝麻味一定有啦。佢石磨芝麻糊咁出名，網上係咁介紹，哇個個拍片係咁介紹佢。唉，我都唔識點講啊！好似今次出呢條片都樣樣嘢，我都唔好話彈啦，都冇話特別讚啊呢啲咁嘅網紅嘢。但係呢個芝麻糊我真係食落去有少少芝麻味，雖然濃，但係好少少好似。唔知係咪佢過咗籠燶咗啊，定有少少苦苦地咯？我就寧願食真係九龍城地踎館嗰個芝麻糊，真係又滑又香啦。我覺得佢呢個味有少少燶燶地咯。我嘅影片呢，純粹都係分享開心。喺現今依家香港嗰個社會裏邊呢，唉，好多人好多怨氣。我哋希望大家分享啲生活情趣嘅啫。咁每人個口味口感唔同啊。咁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嗰度，如果去食過嘅，可以講下大家嘅意見。我嘅嘢未必一定準㗎，最緊要大家去參考多啲。仲有碌豆漿啊！嚟開嚟飲下先啦。好，飲啖睇咩料？咁我覺得佢嗰個豆味多過芝麻味啦，呢個豆漿味濃啲。咁呢個話明係芝麻豆漿啊，咁佢豆味濃啲呢，係都正常嘅，係啱嘅。可能佢啲豆好靚呢，好重嗰個豆味呢。咁而且15蚊，咁仲有呢個樽裝啊，呢個瓶啊都好實淨啊。咁呢個瓶都係要皮費噶，可以留翻嚟栽水噶。今日分享呢條影片呢，純粹我個人嘅口味評價。咁啊，大家最緊要就係交流啊！而家我哋要多啲喺香港，最緊要就係開心，支持多啲小店。咁啊，當然有啲呢真係差到不堪嘅。唉，嗰啲咁啊真係唔好話我哋支唔支持佢啦，佢自己都要淘汰自己。咁譬如今日我介紹呢啲呢，係可以值得一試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大家各人口味啊！我成日都係講嗰句噶啦，眾口難調。咁原本我想介紹埋龍蝦湯嘅，咁但係條片太長啦，一龍蝦湯又要煮，又要意大利粉，又要加啲蝦做材料，咁我留翻下一條片啦。希望各位觀眾捧下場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拜拜。